各位朋友仔，你好啦！又輪到2026年赤馬之年啦。嗰個馬就屬火，火同個老鼠係相沖。而家講到老鼠啦，老鼠仔今年咧就子午相沖，沖太歲之年。咁佢有個咧劫煞、災煞同埋欄杆，同埋個歲破。咁樣歲破咧就唔使講噶啦，就子午沖。所以今年咧特別乜嘢事咧都要靜靜地，唔好起革命啦。事事咧都要忍讓啦，因為咧老鼠咧喺今年咧真係沖到應一應，水火為忌制，子午相沖，係咪？好多時咧有個欄杆就阻住晒你窒頭窒勢嘅，係嘛？欄杆阻住晒，窒頭窒勢不得已咧，你知道啦，一阻住咗咧，你今年咧就上欄杆跑快啲都跑唔到。況且你老鼠同個馬邊度夠馬咁快啦？咁好多時都會輸咗喺馬嘅蹄下。我覺得老鼠喺今年咧犯太歲，拜太歲啦，化太歲啦，攝太歲，呢啲必定要做。除咗之外咧，今年咧都係行嗰個衝鋒之年，事事都唔好去衝，要忍讓多一年啦，得唔得？如果你拍緊拖嘅，更加要揦實啲佢，愛心啲，愛護你嘅枕邊人。未有拖拍嘅唔好啦，驚你就啲拍咗都好，一位嚟揾笨，都係行蜜月，係咪先？咁今年有拖嘅就拖住啦。冇拖嘅，隨機而變啦，隨機啦，隨機而變動，萬化而歸宗啦，唔需要刻意去做任何嘢，唔好刻意去搶，咪演致口舌是非入名。因為嗰個歲嘅破咧，即係歲咧，就全年都會破噶啦，每一個月都會破，大破財、小破財，飛來橫禍。災煞、劫煞、喪門、吊客、披頭，差唔多乜都有你份噶。根本鼠年咧，今年咧，因為佢今年咧就紅陽之劫，就係度到你個紅陽之劫啦，得唔得？因為今年老鼠真係紅陽之劫，冇辦法啦。因為你點解咧？佢乜嘢吉星都冇，得唔得？得個唐符、天廚。嗱，天廚咩嚟？天然真係有得食，如果你廚師就 very good 啦。但係今年有冇多人俾啲糖符你？即係糖符即係小甜頭啦，啱唔啱啊？